Part C 呢度咧有4項喎，咁咧又唔係完全冇嘢做到嘅。咁你望一望其實佢嘅 first term 咧其實係做咗少少抽 common factor 㗎啦。咁 second term 又係啦，咁啊 third term 都係啦。咁但係咧宏觀晒成條數嚟睇咧，其實佢哋 terms 與 terms 之間咧其實再冇任何嘅 common factor 㗎啦。咁面對呢啲題目，我哋通常會點處理咧咁樣？咁咧做法通常都係咁㗎啦。我哋咧會重新再組合過佢哋嘅。好，咁我可能咧，我哋需要咧係將佢哋咧 expand 喎。咁嗱，當然啦，呢個有3嚿㗎嘛。咁 expand 邊幾嚿咧？其實可能要試下先㗎。咁咧我就先試下成咗第一同第二嚿，然之後試下咧就同後邊咧就重新組合過，睇下做唔做到。如果真係做唔到咧，我先考慮埋咧就成埋第3嚿嘅。好，咁我先乘第一、第二嚿先啊。咁第一嚿咧就將 x square 咧乘入去啦。咁 x 二次乘 y 啦。咁啊加上 x 二次乘 z 啦。好，跟住第二嚿做法一樣啦。咁我將 y square 乘入去啦。咁 y square z 啦。xy square 啦。咁頭先我哋講咗我第3嚿唔乘住啊嘛。如果一陣間有需要咧，我哋先再乘埋第3嚿。咁呢即係呢一嚿咧，同埋第4項咧，我哋就全部罰一罰抄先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就會喺度咧就重新再做少少組合，我哋要揀喎。咁咧我哋可能咧會揀到呢一個啦。咁你當然唔好揀翻第2項啦，因為其實呢個嘅 second term 其實就嚟自頭先第一嚿乘出嚟嘅結果啊嘛。咁或者咧我哋揾後少少揾呢一嚿啦。好，咁我哋先處理咗呢部分先啊。咁如果你先睇呢兩個嘅話咧，其實我有少少 common factor 就 x 同埋 y 啦。咁我哋抽 x y 出嚟啊。咁啊掹走 x y 之後咧，呢度有 x 二次噶嘛，咁你掹走一個 x 啫嘛，咁所以仲有一個 x 剩咯。咁個 y 就俾你掹走晒啦。咁呢個係加嘅，就整一個加去呢度啦。咁呢行有 x y square 嘅，咁你只係抽咗 x 同埋 y 啫嘛。咁呢度有2個 y 㗎，係咪？咁你掹走一個，咁仲剩翻一個咯。咁如是者咧，你跟住可以做另一啲嘅組合啦。咁咧似乎呢3嚿咧可以一齊討論都得喎。咁咧你睇到咧，其實佢哋3個同時間咧都有個 y 都有個 set 喺度嘅。咁啊就將個 set 咧就抽出嚟。咁你抽個正 set 出嚟啊！咁呢個本身係正係咪？咁你抽個正 set 咧，咁佢就剩翻 x 二次。咁呢個係正 set 乘 y 二次，咁你抽正同埋個 set 啦，咁啊剩翻 y 二次咯。咁如是者咧，最撈尾呢個咧做法差唔多啦，咁啊剩翻係 2xy 嘅。咁仲有一個未做嘅就係頭先我哋嘅第3項啦，咁我哋就將呢個咧就照抄翻喺度先啊。咁其實你望一望咧，個初形都出咗嚟㗎啦。咁咧中間呢一大嚿咧，其實又有少少可以做喎。咁你留意下咧，呢一個位置係咪？咁其實咧係一個 identity 嚟㗎嘛。咁呢度咧出翻嚟應該係 x 加 y all square 嚟㗎喎。好啦，咁咧其他未做到嘅，我哋全部罰抄先啊。咁咧就包括咧，本身前面有第一項做完咗嘅。跟住咧加上個 set 乘上去啦，然之後仲有最後嘅呢一項。好啦，咁你做完咗呢步之後呢，我哋同我哋嘅題目做少少比較啊。頭先我哋個題目呢，我哋講緊最關鍵嘅地方，點解會做唔到呢？因為其實我哋宏觀嚟睇呢，其實再冇 common factor。但係呢，經過我哋少少嘅重新配合組合咗之後呢，我哋發覺呢，其實而家個 common factor 係走出嚟嘅。咁於是呢，我哋可以將呢一個嘅 common factor 呢，就拎出嚟。咁啊，我哋做呢個動作實啱喎，係咪？因為真係能夠將個題目化簡咗少少嘢啊。咁未做嘅，即係第一項呢，包括係掹咗 x y 啫嘛 ，x 加 y 啫嘛，咁咪仲 x y 整咯。咁中間呢一嚿呢，因為係 x 加 y all square 有2個嘅，咁你掹走其中一個，咁即係仲有一部分整啦。咁後邊呢部分呢，就掹咗 x 加 y，咁剩翻 z square 啦。好啦，咁你望下，其實同個題目係簡單咗嘅，因為咧我哋掹走咗一個 common factor 啊嘛。咁當然啦，你剩翻呢一度呢，其實你睇下呢，其實都未處理到嘅，好似係咪？咁仲有幾嚿嘢嘅。咁我哋下一步點做啊？其實有少少呢，就翻返去頭先題目一開始嘅時候嘅情況啦。咁可能你需要再將呢個 expand 啦，然之後適當地再重新組合，再抽 common factor 啦。咁留翻少少手尾俾大家完成佢啊。